如果你答唔啱咧，證明你係老啲嘅00後嚟嘅。你答我呢個字係點解 ？SDLPT 係 stand for咩？我哋咧上一班同學有另一個解讀，佢認為係 SDLPK。咁樣先係正常啊嘛。Community engagement 呢個係幾重要，因為佢能夠促進一種歸屬感。你能夠揾到一啲人同你有共同興趣，譬如你係巴交嚟，你就可以揾翻啲巴交。你鉗嘅，你揾啲翻鉗嗰啲同學。咁如果你係白卡嘅，或者你都揾翻一啲白卡嘅，志同道合。OK， 呢個 concept 深啲解俾你聽，就係同話你而家想 friend， 你係咪淨係傾向 like 嗰啲同你有相同意見人先？所以呢度會造成一種分化。如果長遠嚟講，你淨係支持同你有相反意見又唔聽對方意見嗰啲咧，就會造成咗缺乏呢個包容性。好睇翻雙方意見嗰樣嘢 echo chamber 真係好分化，意見非常之分化。我覺得係依個啦。如果你覺得你自己好容易悶，啲手腳咧成日都不受控制，咩要喐下咧，冇辦法啦。你嘅集中力已經越嚟越短，你閱讀短差咧係同呢樣嘢有好大嘅關係。因為你平時睇嘅嘢都好短好快，一嘢要你睇長篇大論嘅嘢，你即刻輕嘅。其實你應該怨嗰啲 social media 所執嘅，對你有影響，記憶碎片化。